呢個咧係我哋每一個廣東媽咪都識整嘅蘿蔔糕，出邊一份咧要賣到成幾十蚊㗎。今日咧就教大家自己喺屋企咧就可以整啦，用料十足，而且做法咧真係超級簡單，我從來都冇失敗過嘅。今日咧我就將做法同埋用料嘅比例咧全部分享俾大家，中意食蘿蔔糕嘅咧一定要認真睇住啦。我哋先批咗啲蘿蔔皮，再切成稍微粗少少嘅蘿蔔絲，咁樣食起身咧就爽脆好多啦，而且咧有嚼頭啲嘅。等陣鍋入邊嘅油熱咗之後咧，將啲切好嘅臘腸丁同埋浸好嘅蝦米倒入去。我哋屋企有條件嘅話咧，可以再加少少瑤柱落去，食起身咧香好多嘅。要開大火，將啲配料嘅香味咧爆出嚟。畢竟都係整俾自己屋企人食，用料咧可以大方少少。平時飲早茶嘅時候咧，好難食到咁足料㗎。將啲香味完全爆出嚟之後，就可以將啲蘿蔔絲倒埋入嚟啦。調味就放翻啲鹽、白糖、蠔油，再整翻少少胡椒粉，香好多嘅。一直炒到啲蘿蔔絲出水變軟咗啦，呢一步咧就算完成啦。下邊嘅步驟咧就好關鍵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啦。蘿蔔糕想要整得成功咧，呢種現成調配好嘅蘿蔔糕粉就好好用啦。呢個咧係20幾年老牌子噶啦，由細食到大嘅，出邊好多茶樓咧都係用緊佢嘅。用佢整蘿蔔糕或者芋頭糕咧都係特別方便噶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有需要嘅可以去睇睇。我呢度用嘅係2斤嘅蘿蔔，倒一包粉咧就夠啦，再加翻1斤嘅清水，攪嘅時候咧俾翻少少耐心，搞到佢哋冇晒乾粉顆粒咧，咁就得啦。我每日咧都會用心教大家煮餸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咧，以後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嘅。跟住再將啱先教好嘅粉漿咧倒入炒好嘅配料入邊，呢度要俾少少耐心，用鏟將佢哋全部翻勻，翻完之後咧佢會變得結結地嘅。我哋再準備個盤啦，喺個盤底同埋四周咧擦翻少少油，咁樣就可以好輕鬆咁脫模啦。再將啲粉漿咧全部倒入去，用鏟將佢哋表面咧稍微鋪平少少。等鍋入邊嘅水滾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盤放入去蒸啦。用大火蒸佢30分鐘左右。呢度我哋要注意啦，一定要等水滾咗咧先可以上鑊。如果凍水落鑊咧，蒸嘅時間太長，啲蘿蔔糕蒸出嚟啊軟腍腍，口感咧就冇咁好啦。時間到啦，我哋打開蓋睇睇，一陣好濃嘅米香味同埋啲蘿蔔嘅清香咧，真係好正。大家睇睇係咪同出邊買嘅一模一樣咧？一定要記得等佢放凍咗之後咧，再去脫模。直接攞嚟食或者煎住嚟食咧，都係特別香嘅。一道香噴噴嘅港式蘿蔔糕咧，咁就整好啦。自己整出嚟嘅真材實料，乾淨過出邊買嘅好多。中意呢個做法嘅朋友仔咧，一定要收藏起身試一試啦。